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二郎神，歡迎你進入阿媽有鬼嘅結界。首先喺度呢，要多謝你嘅收聽，仲有你嘅點讚、訂閱、留言同埋分享。你有冇住過凶宅呢？又或者咁講呢，當你知道你所住緊嗰一個嘅單位，原來曾經有人喺入邊啦，離開個世界，又或者有一啲嘅嚴重意外發生過嘅，咁你會唔會繼續喺嗰度住呢？如果你能夠接受得到，已經開始喺嗰度住緊啦噃。但你發現住下住下越嚟越唔對路，甚至乎開始出現咗一啲嘅靈異現象噃。咁你會繼續喺嗰度頂硬上啊，還是盡快諗方法離開一個凶宅呢？喺2017年嘅時候呢，就有一位嘅網友，佢嘅網名呢叫做 Love2012Dog。佢就喺一個公開嘅討論區，冇明文不可轉載嘅情況底下啦，用一個好長嘅篇幅分享咗佢喺一個自置物業入邊啦，住咗3年幾喺當中嘅點點滴滴噃。而呢個嘅自置物業啦，原來凶宅嚟噶。由於篇幅實在太長嘅緣故啦，所以會一連好幾集將呢個咁長嘅真實靈異經歷啦，同大家演繹嘅。而以下落嚟，我將會用第一身嘅形式，將 Love2012Dog 嘅個案同大家分享。喺之前呢，我就曾經買過一層樓，最終呢都係要賣翻出去嘅。講真啦，呢幾年其實我真係好唔捨得呢一層樓嘅。回望翻過去啦，亦都經常會去留意住，究竟接手咗呢間屋嘅住客係咪繼續住喺嗰度呢？又或者係咪已經搬走咗啦？初時對於呢個單位入邊嘅新住客啦，係一無所知嘅。但係後尾上網啦，亦都揾一啲嘅方法，睇翻一啲嘅交易詳情啦，居然發現啊，喺短短幾年之間啦，嗰個單位已經轉手咗成6次啊！第一個念頭就係應該未必一樣同我有相同嘅經歷嘅，因為當其時樓價算係高噶嘛。但係當我再深入了解之後啦，就發覺嗰6次嘅交易啦，原來全部都唔係炒家嚟噶，係買嚟自己住噶。咁究竟係啲乜嘢嘅情況驅使佢哋嗱臨走人轉手咗咁多次呢？會唔會真係同我有相同嘅經歷呢？想當初當我揀呢一層樓嘅時候啦，當時嘅樓齡已經有成10幾年噶啦。而我前一手啦就係等樓啱啱落成之後啦，第一手嘅住客嚟噶。而我啦就買二手嘅，亦都即係我係第二任嘅業主啦。咁我記得第一次入去嘅時候啦，一睇個單位，哇，真係有當堂嚇到成個彈起啊！因為勁舊咯，而且成間屋立亂嘅，一路睇我心入邊就係不停喺度諗，究竟之前住啲咩人嚟噶，住得咁混亂嘅？而本身我啦係經地產買入呢個單位噶，所以亦都有問過呢個地產經紀，究竟呢個單位前一手係乜嘢人嚟噶啦？地產經紀就同我講啦，話原本咧就係一家人一齊住嘅，後尾咧因為要移民，所以先至會賣出嚟嘅啫。不過有一樣嘢啦，就必須要同我講咗先嘅噃，就係有一個伯伯係喺呢間屋入邊自然離開世界嘅。哇！當我一聽到個地產經紀喺呢個單位入邊講啲咁樣嘅說話俾我聽啦，心入邊當堂砰一聲嚇一跳啊！但係亦都即刻心諗啦，你話嗰個伯伯係單位入邊自然走啊？咁究竟自然走即係病死或者老死啦？咁算唔算係凶宅嚟嘅咧？不過我自己又覺得應該都唔算係凶宅嘅。所以幾經考慮之下啦，卒之就駁嘴決定買咗呢個單位啦。因為呢個單位啦，確實都真係幾市正嘅，舊舊啲，裝修過之後應該都幾好住嘅。而講真啦，當決定要買呢個單位嘅時候，當時真係勁開心嘅，因為呢一個地方啦係代表住我嘅未來嘅噃，所以全副身家完全擺晒落去噶啦。但係好快啦，我就已經覺得買咗呢間屋非常後悔啦。我記得嗰一次啦，我上去新屋嗰度睇下啲裝修啦。上去嘅時候係夜晚嚟嘅，咁因為要放工之後先可以上去啊嘛，基本上都係想睇下啲裝修工人搞成點啦。當時咧我就自己一個人入屋嘅，而嗰啲裝修工人啦都已經收晒工噶啦。其實裝修咗啦都足足有成半個月噶啦，今次先至係我第2次上去睇嘅啫。入到屋之後咧，我就開晒所有燈。亦都好仔細咁樣啦，四周圍睇啦，基本上油漆啦都 OK 嘅，算係都幾省鏡嘅。而本身間屋入邊呢就有2間房嘅，咁我就一間打算用嚟做衣帽間再加電腦房嘅，而另外一間呢就準備用嚟做睡房啦。
而當我入到去睡房，喺個窗邊嗰度望下附近啲環境，睇下風景嘅時候啦，突然之間聽到砰一聲勁響噃，哇，勁大聲啊！嗰啲聲啦，明顯係由廳嗰邊傳出嚟㗎噃，我咪即刻扭頭過去睇一睇咯。但係就咁睇又冇嘢噶，所以即刻咧亦都出廳嗰度望真啲啦。嗱，基本上啦，廳係乜都冇嘅，而嗰啲裝修工具啦，全部都係擺晒喺地下嘅，而且四平八穩嘅噃，所以冇乜可能啦係會跌到咁大聲嘅。既然廳嗰度乜都冇，我咪即刻走入去電腦房嗰度睇下啦，都冇噃。廚房啦、廁所啦，通通都冇噃。呢個時候我真係拗晒頭啦，冇理由噶，明明好清楚聽到砰一聲巨響嘅，唔通喺屋外面傳嚟噶？基於好奇心嘅驅使底下啦，我就打開棟門望出去睇下啦，發覺又真係乜嘢事都冇噃，好似從來冇嗰啲響聲一樣嘅。再唔係啦，開埋個鐵閘走出去望一望，比較安心一啲啦。結果呢都係冇任何特別事嘅。咁好啦，唯有當自己聽錯，但係當時嗰一刻啦，心入邊始終都有啲拗拗地嘅，所以呢，就索性將棟木門打開，就咁將個鐵閘綁埋咗就算數啦。然之後再喺間屋嗰度揼多個圈，望多一陣間啦，就準備熄燈走人啦。點知當我正準備走嘅時候啊，突然之間有一陣好大嘅風啦，向住我吹埋嚟噃，而且個感覺啦，嗰陣風好似穿過我而過咁樣嘅。而同一時間啦，嗰棟大門啊，個實心木門啦，居然砰一聲閂埋咗噃，但係冇開窗嘅噃。屋入邊嗰啲風喺邊度嚟噶？嗰一下我真係勁淆底勁驚咯，成個人嚇到啦，直頭連燈都唔熄，直接開門啦，就手震震咁樣鎖門走人啦。一路走嘅時候，一路亦都係回想翻頭先所發生嘅事情啦，無啦啦整膽拱嘅嘢，一翻到屋企即刻話晒俾屋企人聽，而佢哋聽完之後啦，就話冇理由會咁樣發生噃，應該係我自己敏感嘅啫。講真啦，我收咗樓之後都有拜四角㗎噃，但係呢一刻嘅心情啦，真係我自己親身感受過嘅先至知道啦。對於我嚟講啦，當時我俾嗰陣風吹埋嚟嘅時候，直頭入骨一樣㗎。而家諗翻，我再要翻去嗰間新屋，甚至乎仲要喺嗰度住噃，我開始有啲心理壓力啦。而當晚啦，再夜啲嘅時候，我亦都將我發生嘅事情啦，同當其時我嗰個男朋友講嘅，而佢啦就應承我，話第二日陪我上去睇下嗰間屋嘅裝修噃。但係佢始終啦都係覺得呢件事只不過係有咁啱得咁巧，飛機撞紙鷂嘅啫。佢話我敏感喎，大佬係咪我敏感？我梗係自己知啦，但係冇法㗎，冇計啦，講佢哋又唔聽，更加唔相信。咁當時我又覺得一定要面對嘅，因為仲要喺嗰度住嘅噃，而唯一解決嘅方法啦，就係鼓起勇氣，自己親身去面對啦。我不停咁同自己講啊，唔使驚，唔使驚，就算屋入邊真係有靈體嘅話，斷估佢唔會食咗我啩。卒之啦，去到第二日啦，嗰一日啦就比較準時，算係收早啦。我就趁住裝修師傅未走，就同男朋友啦一齊上去睇下個單位啦。而今次上到去之後啦，成個感覺又 OK 噃，算係幾良好啦。咁我就已經冇咁驚噶啦。不過唔知係咪因為屋入邊多咗啲生氣啦，始終唔係我自己一個人啊嘛。入到單位之後啦，亦都有同個裝修師傅啦傾下啲進度，諸如此類啦。而喺閒談當中啦，油漆嘅師傅就問我幾個問題噃，而當中有一條問題啦，都問得幾入肉嘅。師傅問我點解你會買呢間屋嘅？哇！當時我聽到個師傅咁樣問啊，唔知點解啦，我即刻就諗翻起琴日嘅事情啦，所以我好緊張啦，亦都即刻問佢啦。點解你會咁樣問我嘅？唔係有咩問題啊？而師傅啦，亦都即刻答我：冇，只不過咁啱先啦。喺10幾年之前，我又係幫呢個單位嘅業主裝修油油噶，咁樣算唔算係同呢間屋有緣分呢？不過又真係估唔到啦，業主一家人咁快就搬走咗啦。我仲好記得啊，嗰陣時我上嚟油油嘅時候啦，多數間屋入邊就剩翻一個爺爺同個孫女喺度噶，而嗰陣時啦都足足喺度油咗成個星期噶噃。好記得啊，嗰個阿爺啦好鬼恩皮噶噃，不停咁話要幫我油噃，結果啦搞到嗰啲白色油同啲粉紅色嘅油撈亂咗，搞到一鑊粥咁。不過都幾搞嘢嘅，嗰個阿伯又幾有活力嘅，所以就零舍深刻啦。不過都係估唔到啦，10幾年啫，咁搬走咗啦。
話時話噃，唔知點解咧，主人房嘅左下角下面啊，有一陣好大笪嘅鐵鏽咁嘅色嘅噃，你要注意下會唔會係漏水噃？不過尤其啊，嗰個咁嘅位又唔會有水道㗎，點會有水漬嘅咧？不過總之你自己注意下咁啦。俾個油漆師傅咁樣講一講，我即刻就望下嗰個牆角啦，發覺又真係成攤嘢喺度噃，我就話啦，真係有笪咁嘅嘢噃。我買嗰陣時又真係冇注意啊，不過講真啦，我初時入嚟睇樓嗰陣時啦，間屋真係勁殘嘅，仲有好多雜物嘅。不過話時話啦，硬係有一陣啦，好似幾個月冇開過窗，冇人住過咁嘅感覺嘅啫。到家下啦，直至業主交我吉清晒啦，上嚟睇裝修，先至發覺呢度有攤咁大嘅鐵鏽色嘅啫。之前屋主嗰啲雜物垃圾等等啦，都係地產嗰邊揾人幫我清嘅啫。不過好彩師傅你同我講聲咋，我會留意下噶啦。唔該晒，唔該晒。而師傅啦，亦都繼續問咗我另外一個都幾古怪嘅問題噃。佢問我咁你住落之後都會安翻個神位噶嗬？哇，第二句咁樣嘅問題又直接打落我個心口嗰度啦。點解你會咁問嘅？無啦啦裝咩神位啊？師傅就同我講啦，冇嘢嘅。嗱，你睇下主人房同埋隔籬嗰間睡房啦，個窗啊望出去啊，對正對面高樓嗰邊有個急彎殺落嚟嘅馬路噶，成個形態啦就好似一把收割嘅彎刀噃。嗱，提提你啊，風水學嚟講啦，最好就安翻個門口地主，始終安咗之後就心安理得啊嘛。搞掂之後啊，記得買翻啲嘢過嚟擋煞嘞噃。講真啦，得到一個油漆師傅咁樣嚟到提點啦，都算係有運行噶啦。我亦都好感激佢咁同佢講啦。好啊，唔該晒你啊，我會考慮下噶啦。真係唔該晒，多謝你提點啊。只不過神位呢，我諗屋企就唔會裝噶啦，因為祖先呢就喺我家人屋企已經裝好咗噶啦。咁我諗門口土地啊、地主嗰啲都應該可以諗諗嘅。嗰一晚睇完裝修，同嗰個油漆師傅嗲完一輪之後啦，翻到屋企我就反反复复咁樣同我男朋友去商量噃，覺得嗰個油漆師傅講嘅都不無道理嘅噃。但係我男朋友啦就認為唔使太過在意啊。佢話成等大廈嗰啲房嘅位置全部都係對住同一個急彎嘅啦，咁唔通個個都俾佢斬喎？邊影響得咁多噶？聽到前男友咁樣講法咧，又確實有佢嘅道理嘅。不過喺我自己心入邊啊，話唔信又唔係，始終都寧可信其有啊嘛。不過過咗幾日之後啦，呢件事情就淡忘咗啦，完全冇嗰件事啦。結果就咁樣啦，又過一個星期啦噃。有一晚我係自己放工之後再上去嘅，而之前嗰啲怪事啦，始終喺心入邊都有一個印喺度嘅。不過始終都係嗰句噶啦，成副身家抌晒落去噶啦噃，點都要面對噶。以後仲要一個喺入邊生活嘅，所以必須要鼓起勇氣。到上到去單位嘅時候啦，發覺嗰個油漆師傅仲未走噃，同樣亦都係同佢嗲幾句啦。而師傅話俾我聽啦，因為判頭請佢翻嚟啦，淨係做一 part 嘅油漆嘅啫，所以佢做埋今日就會交貨噶啦，叫我睇一睇有冇啲乜嘢甩漏噃。睇完之後啦，哇，確實呢個師傅真係幾好交代，手勢又好噃，油得都幾正嘅。一路睇我一路俾 like 佢啦，爭啲仲想話Alipay、WeChat Pay、PayMe 或者 SuperFans 贊助一下呢個勤力嘅油漆師傅添。而講多幾句之後啦，師傅都準備走啦，但係臨走之前呢，師傅又回頭同我講翻。嗱，講真啦，依間屋同我嚟講都特別有緣嘅，感覺好似識咗好多年咁啊！仲有啊，前日啦，有地產經紀帶人上嚟睇隔籬嗰單位噃，而當時隔籬個業主啦都喺現場嘅，而咁啱事我又冇閂門噃，所以聽到業主同嗰個地產經紀啦拉埋一耳邊喺度講，話原來你依間屋啦都係經呢個經紀買嘅噃。係啊，梁小姐啊嘛，係啊。嗱，我話你聽啊，我聽到佢哋咁講之後呢，我就特登豎起個耳仔八卦下，睇下有啲乜嘢八到嘅。結果呢，就聽到隔籬個業主講嗰啲嘢噃。不過講真，我又唔知好唔好話你知啦。嗱，我自己係最憎人賣關子嘅，聽到個油漆師傅開咗個頭唔講落去噃，吊晒癮咁樣，即刻就同佢講啦。喂，有咩事即管同我講，唔好吞吞吐吐先得噶。個師傅啊，卒之肯講啦。嗱，
你啊千祈唔好話翻俾個地產經紀同埋隔籬屋壞我八卦俾你聽噃。講真啦，你究竟知唔知你間屋上一手一家人係點解要買呢個單位噶？地產經紀話佢哋一家人要移民啊嘛，唔係咩？係移民噶，不過我偷聽到啦，原來之前我見過嗰個爺爺同埋嗰個孫女啊，已經不在人世啦噃。仲聽講話係個業主啦，因為想離開呢個傷心地，所以搬翻去大陸住啊。搬翻大陸咁算唔算係移民啊？吓！聽到呢個油漆師傅爆啲咁嘅料俾我聽，當堂我個心砰砰砰咁樣響咗3聲。整啲咁嘅嘢？雖然地產經紀啦一早就已經通知過我，話呢度咧有一個伯伯之前喺屋企入邊走咗噶，不過係自然走喎，所以我心諗就冇乜嘢啫，亦都覺得係好自然嘅事情。講真啦，香港地邊間屋冇人走過啊？但係聽到油漆師傅所講，連個孫女都已經不在人世噃，當堂亦都覺得有啲惋惜嘅。而傾到呢度啦，個師傅望一望手錶，話夠鐘要走噃。而今日係佢嘅 last day， 做好晒佢個 part 啦，可以圓滿收工噶啦。而我見同呢個師傅都幾好傾啊，所以就問佢攞咗個聯絡電話，日後如果有啲咩 job 啊，有啲咩朋友需要裝修油漆嘅話啦，彈過去俾佢都好啊嘛。而師傅臨走之前啦，都祝福我生活快樂嘅，就咁樣啦，大家快快樂樂咁樣啦，就互相告別啦。而當師傅走咗之後啦，間屋即刻又得翻我自己一個啦噃。咁我入到去主人房嗰度望下，再過去隔離房嗰度睇一睇，然之後出翻廳，再入廚房。廚房嘅位置咧就喺大門口嗰邊嘅。當時我睇樓嗰陣時啦，因為覺得嗰啲櫥櫃都算係新淨嘅，所以交吉之後啦，就叫業主留翻俾我。而呢一個嘅櫥櫃咧，就係嗰啲一般嘅天花吊櫃啊，有4道門嘅。咁我入到廚房嘅時候啦，亦都漫無目的咁樣隨手打開個櫥櫃望一望，因為之前睇樓嘅時候，直到而家啦，我都一直冇打開過嘅。不過而家就反而想話睇下有冇需要維修，又或者睇下啲間隔可以點擺嘢啦。點知當我一打開個櫃門啦，原來清潔工人根本就冇幫我清嗰個櫥櫃嘅。入邊仲有豉油啦、油啦、辣椒油噃，但係再望真啲，放咗好耐噶啦，所以就諗住出翻去廳嗰度，喺手袋攞個垃圾袋，順手裝嗰啲垃圾去抌啦。點知當我入翻廚房嘅時候啦，頭先櫥櫃嗰2隻門，我明明打開咗噶，點解而家閂埋咗噶？呢一刻，我個腦即刻閃過上次喺冇開窗嘅情況底下爆門嗰件事啊！但係個腦諗還諗啊，我隻手完全冇停噶，我唯有1、2、3即刻打翻開個櫃，立起個膠袋啦，就一邊喺個櫃嗰度啦，攞嗰幾樽嘢袋落垃圾袋，順手亦都喺衫袋嗰度啦，拎個張紙巾出嚟，諗住抹一抹個櫃啦。其實嗰個櫥櫃啦，高度我都要趌高先至睇到內籠嘅，但係當我一抹嘅時候啦，居然抹到一張硬卡紙噃，再攞出嚟睇一睇啦，原來係一張3R嘅相嚟噶。當時啦，我仲未睇到相嘅內容㗎，因為本身佢反轉咗㗎，而我個心啦就好掙扎啦，究竟應唔應該反轉嚟睇下啦？不過其實我當時真係勁拗啊！攞上手嘅時候啦，輕輕咁擸咗一眼啦，見到係彩色嘅，結果我內心一路掙扎，同一時間啦，亦都慢慢咁反轉張3R相，睇到原來啦係一家4口嘅全家福嚟㗎，有個爺爺，有個孫女。仲有阿爸阿媽。望見呢張相，我想大聲叫啊，但係即刻揞住自己個嘴咯。我冇再仔細咁睇落去啦，我直接反翻轉佢，擺翻喺原位。我話俾自己聽，可能呢張相啦，對於前業主嚟講啦，係好珍貴㗎。之後執晒所有嘢啦，雞咁腳閂燈走人啦。而嗰一晚啦，滿腦子都係嗰幅相。雖然我又冇好留心咁樣睇啊，但係唔知點解啦，成晚腦海入邊啦就不停咁樣飄住嗰幅相咯。擸下眼咁望到啦，張相嘅背景就係我間屋嚟噶。大佬，我而家應該可以點處理啊？最後決定啦，就係將呢幅相俾翻地產，再交翻俾個前業主啦。去到第2日下晝嘅時候啦，我就打電話俾地產經紀，話俾佢知喺櫥櫃上面有幅相嗰件事啦。
但係地產經紀啦就同我講話屋入邊嘅嘢啦，全部都好唔要噶啦，叫我自己掉咗佢噃。而我就同地產經紀講啦，唔係噃，幅相可能好有紀念價值噶啦，不如我攞過嚟俾你好唔好啊？點知地產經紀啦一口就拒絕咗我噃，語氣仲唔係咁好咁同我講啦。哎呀，就算你攞嚟俾我咪又係禮手掉咗佢。業主講過噶啦，話明唔要噶，你自己搞掂啦。哇，果然係收咗傭之後啦，講嘢都係唔同啲嘅。而我繼續同佢講啦，唔係咧，仲有啲信係俾上手業主噶，不如搵日我真係攞落嚟連埋幅相俾你啦。地產繼續話啦，都話咗唔使咯，之前業主吩咐過啊，啲信啦唔要噶啦，乜都唔要啊。之後啦，啪一聲佢就 cut 咗我線啦。唉，點算呢？而家應該點樣處理好啊？由裝修去到入伙啦，都已經成2個月啦，基本上全部嘢都已經搞掂晒噶啦，家私亦都置齊咗啦，亦都準備過我嘅新生活啦。我不停咁叫自己啦，唔好再諗之前所發生嗰啲奇奇怪怪嘅事，冇嘢嘅，只不過自己一個人住喺一間似乎有料到嘅屋入邊啦，感覺都係有啲亂嘅。而喺正式入住嘅第一日啦，由於自從上次睇裝修嗰陣時啦，開過嗰個櫥櫃之後啊，我就一直都冇再開過啦。就算抹塵清潔嘅時候啦，都純粹抹下棟門嘅咋。我心諗住落先諗下嗰個櫥櫃可以攞嚟擺乜啦。第一日啦，有好多嘢我都已經執好晒噶啦。到停手嘅時候啦，已經係夜晚大約9點鐘啦。所以就喺廳嗰度坐低休息下，睇下電視咁啦。而廚房啦就喺我背後面嘅，睇下電視嘅時候啦，突然之間聽到水喉聲噃，唔通我唔記得閂水喉，所以咪起身入廁所嗰度望一望咯。唔係啊，廁所冇水啊，跟手亦都行入去廚房嗰度睇一睇。哦，原來係廚房個水喉，不過咧就好細嘅啫。但係我明明冇入過廚房噶，點解個水喉會開咗嘅啦？咁我心諗可能係個水喉鬆咗啦，亦都不停咁樣話俾自己聽，一定係咁樣，純粹水喉壞咗嘅啫。所以閂咗個水喉啦，就擰住面準備走啦。但係當我一擰住面嘅時候啦，我又對住嗰個嘅櫥櫃啦噃。呢個時候我已經喺入邊住緊嘅啦嘛，好奇心亦都開始發作啦。呢一晚啦，我就決定豁出去，直頭開晒4棟門。講真啦，點都要面對噶啦。因為上一次啦，我只不過係打開咗2棟門啫嘛，所以今次啦，索性一次過睇晒。結果當我一打開嘅時候啊 ，Oh my god！ 另外2個櫃入邊原來都係未執噶，入邊擺咗好多嘅雜物啦，有玩具，又有毛公仔，仲有本相簿噃。大佬，點解廚房個櫃會擺啲咁嘅嘢噶？我即刻出廳嗰度啦，擔咗張凳仔入去廚房。但係當我捧住張凳一踏入廚房嘅時候啊，今次我直頭忍唔住呱咗一聲嗌出嚟啦。頭先明明開晒4棟櫃門噶，但係而家有其中一隻自己閂埋咗啊！我第一時間打翻開閂咗嗰隻門咯，仲企上去凳仔嗰度檢查下究竟會唔會係自己嚇自己啦。可能係個櫥櫃本身係自動門啦，又或者個鉸鬆咗啩？如果唔係，點解會自己閂嘅啦？反反复复咁樣不停咁樣試，但係結果得出嚟嘅結果啦，根本呢棟就唔係自動門嚟噶。咁點解會自己閂啊？個鉸根本又冇鬆冇壞。而當我企喺凳仔上面望過去嘅時候啦，同我對眼嘅水平線啦，就啱啱見到有本相簿。但係講真，我完全冇勇氣啦，拎起嚟睇嘅。反而隔籬啦就有一個嘅布公仔，我亦都順手咁攞落嚟睇一睇啦。呢個公仔啦，原來係隻天使低低 B 嚟嘅。講真，呢隻嘢本身我個人就唔係咁 like 嘅，都唔知點解啲細路仔咁中意㗎啦。睇咗個低低 B 一輪之後啦，我擰住面睇一睇個背脊，居然發現啦有幾隻用雙頭筆寫住嘅字，寫住唔好搞我。哇，大佬，我都唔想拎起嚟搞噶，點解你一早唔將呢4隻字寫喺心口啦？嚇到我當堂啦，光速咁樣將佢擺翻低，直頭唔敢再執啦，直頭感覺啦連掂都唔敢再掂啊，索性連廚房都唔想入啦。有水聲又自己開門，基本上一切都好小事啫，但係解釋唔到咯，唯有就用一啲藉口不停咁安慰自己。
但係大佬而家棟門自己閂咗喎，無論點安慰自己都好啦，好明顯間屋係唔對路噶。而嗰晚啦，我直頭索性將廚房棟門都閂埋咗，然之後就繼續坐喺廳嗰度睇電視啦，亦都有略略較大啲電視聲，令到個人安心啲啦。而個腦啦，亦都不停咁話俾自己聽，不停喺度諗，嗱，講真，我又冇傷害過任何人，間屋啦係我真金白銀成副家產咁樣買落嚟嘅。既然間屋係我自己嘅，我使咩驚啦？但係唔驚嘅世假啦，真係由心入面震出嚟噶。但係驚下驚下，好快啦，我就睇睇下電視，直頭喺梳化嗰度瞓着咗啦。到第二朝醒咗嘅時候啦，因為天光嘅緣故，所以我就冇咁驚啦，亦都要準備翻工啦。而我一起身啦，就即刻去打翻開廚房棟門，見到嗰個水喉啦又開咗啦，同樣都係一條好細嘅水啫。我即刻將佢閂咗，亦都攞一啲嘅膠紙啦，就綁住個水龍頭。直到嗰一晚放工之後啦，再揾水喉師傅上嚟睇一睇。結果啦，師傅幫我檢查完廚房嘅水喉啊，佢同我講啊，小姐，嗱，冇事嘅，根本個水龍頭又冇鬆又冇甩噃，一齊正常啊。會唔會係你自己唔記得閂水喉咋？唔會喎，肯定冇掂過個水喉噶。但係點解佢會自己開呢？吓？呢樣嘢我又真係解釋唔到噃。咁啦，幫你唔到啊，算啦，我唔收你錢噶啦。你睇下仲會唔會有咩問題先再揾其他師傅教佢啦吓。結果講完之後啦，呢個師傅真係拍拍囉柚啊走咗去啦。講真又係噶，上到嚟嘅時候又真係咩事都冇，佢唔收翻我啲水腳費啊，都算係咁啦。而當佢走咗之後，我亦都無可奈何啦。唉，呢一刻我真係好彷徨啊！死啦，而家先至係第二日咋？呢一間屋我係咪要繼續住落去啊？但係始終都要繼續過我嘅生活噶。而嗰一日開始之後啦，我就繼續喺一間充滿住疑問嘅屋企嗰度生活啦。不過都算好彩啦。自從呢2日之後啦，大約一直過咗4個月，呢段時間都冇任何事情發生嘅，所以之後我自己一個人喺屋企啦，都冇咁驚嘅。直至到有一日，嗰日係星期六嚟嘅，因為翻半日啦，所以下晝3點幾嘅時候啦，我已經翻到屋企噶啦。我整好晒一切嘅家居清潔之後啦，就諗住瞓翻個靚覺唞唞。而正當我瞓到懵懵鬆鬆嘅時候啦，有人撳鐘噃。咁當時我啦眼都未打開就坐起身，直接走去開門啦。我以為係我男朋友上嚟啊嘛，點知當我打開門之後啦，出面冇人嘅。嗱，我哋嗰層樓啦，一梯8伙嘅，而我個單位一打開門啦，就對正一條長走廊嘅。由我起身去到開門啦，都唔夠40秒。如果有人撳鐘嘅話啦，冇理由咁快會消失嘅。而當我開門發現冇人嗰刻啦，我真係勁驚啊！但係個心啦，亦都不停咁樣去反問自己，會唔會可能係有人撳錯鐘咋？不過即使咁諗，都冇辦法令到自己安心落嚟咯。究竟呢間屋想點啊？我哋好多謝網友 Love 2012 Doc 喺一個公開嘅討論區冇明文不可轉載嘅情況底下啦，分享咗自己喺凶宅入邊住咗3年入邊嘅恐怖點滴噃，亦都要多謝你嘅收聽，甚至乎聽到而家一刻。仲有就係要多謝有鬼知心有我嘅付費會員啦，多謝大家一直默默支持呢個頻道嘅。另外亦都要多謝有鬼之友 Becky Cho， 多謝你透過 Super Fans 啦贊助咗阿媽有鬼嘅，實在係衷心感激。今集同大家所分享過 Love 2012 Doc 喺凶宅入邊嘅靈異點滴啦，純粹只不過一個開頭咋。究竟之後將會有啲乜嘢持續發生嘅事情呢？如果對後續嘅事情有興趣嘅話啦，記得留意住事態嘅發展啦噃。如果你本身亦都係有一啲住凶宅啊，又或者自己嘅親身靈異經歷，好想同大家分享嘅，不妨喺下面嘅留言區，又或者透過電郵啦、投稿表格，甚至乎畫面當中見到嘅 QR code 啦，可以透過通訊軟件啦，將你嘅個案話俾我聽嘅，又或者可以直接去到阿媽有鬼嘅 Facebook 群組啦，同埋二郎神嘅個人 IG， 同樣可以透過文字或者錄音啦，將你嘅個案話俾我聽嘅。啱用而我又聽得明睇得懂啦，我會將佢重新錄製嘅。另外亦都邀請你啦，可以加入成為阿媽有鬼嘅付費會員啦，同埋可以去到二郎神嘅個人 IG 睇下我平時搞乜鬼啦。又或者如果有新片啊，或者幾時會有直播啦，都會喺嗰度有公布嘅。如果你喜歡呢個頻道，記得點讚、訂閱、留言同埋分享。
如果覺得呢條影片值得鼓勵嘅，而最重要係你能力許可範圍底下啦，不妨多多益善，少少無拘，贊助一下呢個極難營運嘅小頻道啊！而所有嘅連結都可以喺下面嘅描述欄當中揾得到㗎啦。可以嘅話，加入會員 Alipay、WeChat Pay、PayMe 或者 Super Fans。再一次多謝你嘅收聽，我哋下一集見。OK， 如果阿媽有鬼啱你睇，記得俾個 like，然後 subscribe， 再 share 俾你朋友仔，記得撳埋個鐘仔咁，當阿媽有新鬼就即刻俾你睇。OK。阿媽。